哋咧都唔係淨係得3個人做晒成個活動嘅，今日我哋嘅活動咧嘅綜合家居照顧婦女嘅龍姑娘咁樣，咁好多時送飯啊都做緊我哋㗎啦，係啦。咁咧今日咧就想祝大家咧練啦，咁另外咧亦都想祝大家咧如果大合彩咧就中夠2支飯咁樣嘅，咁啊譬如係啦，練完之後咧我就交咧啲咪咧俾阿陳姑娘啊。我係支援服務隊嘅陳姑娘，咁但係負責咧就係獨居兩老嘅，記得揾陳姑娘喎。咁咧見到我手頭上有2個字啦，係欣欣向榮啦，係咪啊？想唔想先？係嘅，俾啲掌聲好嘛？多謝。咁20字咧，咁就祝大家28萬祝福，送翻呢個位好唔好？好。2個字係一個心字，咁啊祝大家就心想事成啦，好唔好啊？係啦，因為就嚟過年啦。係，我都咁話。第2樣咧，呢個咩字啊？賣字啊！咁我頭先介紹咗我姓黃嘅，係啦。好，跟住就嚟呢個靚女啦。係，各位好啊！咁我係劉思敏，劉姑娘啦。咁我同陳姑娘一樣，我都係長者支援服。係啦，咁我呢度有個齊字，同埋有個開字，咁我首先祝大家齊齊享福啦，同埋都祝大家笑口常開啊，係啦，咁今晚玩得開心。聚餐係啦，我就係叫李奕勇，係啦，李生嘅，大家叫我做。咁我有個20字喎，咁就祝大家20斤黃金，代代平安。各位你哋好，就嚟呢度咧就係咧我都未講，呢個即係新嚟就新豬肉，我呢度咧叫做又有腦嘅肥豬肉，鄧姑娘，早早富貴啦咁樣嚇，恭喜晒，恭喜晒！好啦，咁咧我都嘅啫，我葉生啦，咁嚟咗都6、7年啦，7年左右啦。有隔離嗰個係啦，咁啊先經過我哋社區隊嘅，嗰邊係支援隊嘅，同埋咧就係綜合家居照顧服務嘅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喺呢度咧，我哋恭祝大家咧，就好似今晚咁滿載而歸。頭先都一入嚟咧，台面未有一袋毛巾嘅，係一人一嚿毛巾，係咪全部已經有啦？有啊，冇嘅一載嚟可見啊，好開心，交朋結友就唔少得，能文能武乜都得，中國舞好跳得，快歌慢歌你最得。手工藝一定得，健康資訊係最使得，老有所為就得，哇好齊！夏春啊，風啊，暗無常。發覺咧，嚟到我哋呢個可憐嘅大家庭咧，係咪好溫暖？係咪好溫馨啊？係。
事事如意。陳姑娘喺度祝大家咧，日日都咁開心，知唔知咧？而家就笑口常開好唔好啊？嚟中秋晚就更開心啊！我咁啊，祝大家心想事成，身體健康啊！我係司徒姑娘喺度祝大家咧身體健康，日日都咁開心嘅喎。咁我咧就係葉生啦，早日發達，家肥屋潤，銀包總帳，好似我肚要心咁喎，咁我入嚟就係咋？飲杯，老友嘅飲杯，身體健康，開心愉快每一天啊！就我啦，黎慧嫻，恭喜你啊！今天試啊，一公咧就嗌你出嚟山祭嘅，類似係我唔識你，因為我唔係天使。點樣想上先？望下呢邊啊！第四隻。好啦，咁咧就我特別咧就要講嘅，因為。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Bonnie, Happy birthday to you。好啦，恭喜黃志平，一齊影翻張相同埋周姑娘留念下。望呢邊，係啦，1、2、3。福壽與天齊。慶賀你生辰快樂，年年都有今日，歲歲都有今朝，恭喜你，恭喜你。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Hockey, Happy birthday to you。多謝啊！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Hockey, Happy birthday to you。多謝老師，多謝咁多位老友記，多謝咁多位同事。就友誼常在你我心裏，今天這有暫別。他朝也定能聚首，終於不能會面，始終也是朋友。雪有萬里山，嘿，隔咗兩地遙，不須見面，心中也是了，友誼改不了。祝各位大家新
㗎。